係啦，我而家嚟到個湖旁邊嘅停呢度啊！而家我聽嘅大龍船就到啊！扯緊鏡頭嘅大龍船，啲遊客可以買票啦，坐呢個大龍船環湖一周。扯鏡近鏡。嗱，我快啲影下呢度，快啊！嚟啊！影石先。哎，似隻烏龜啦！加多一嚿喺度做尾巴。你加多我呢嚿喺度做尾巴。好啊！我而家尾巴好啲長形啊！呢石係咪靚啊？我走向上面先，跟住上面影一陣啲風景。嗱，我上去先嚇，快啲！唔影啦，我擺好個陣你唔影啦，擺好個陣你唔影啦。烏龜形。嗱，你先啊！買咗啲咁嘅幾個石頭就戰利品啦。O K。呢度加呢度50，加呢度70，買咗70。好啦，好，快啲影喺上邊。啲遊客係坐啲車嘅，有一個圓形新園。這裡停下來參觀啊，照相啊。呢個夢幻水城啊，就係今日開幕。呢個水上活動啊，今日6月29日開幕嘅。今日開幕啊！今日開幕呢個。好啦，我哋行嗰啲頭睇下，睇檔攤，行前邊啦。好曬今日。周圍咧有多咗啲設施，影個河塘先。河塘好多水浮蓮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啲蛇形喎，過山車係蛇形咁啊！近鏡先，蛇形啊！我而家多咗啲蛇形啊，呢啲咁嘅遊樂設施啊！水上樂園。有河塘幾靚？河塘啊！眼鏡王蛇滑道橫空出世啊！跌落嚟死人！夢幻水城大型驚險滑道啊！咁蛇咁入去。我轉幾多個圈啊？喺個窿嗰度轉出嚟啊！有車啊！
有啲旅遊車，嗰度有入，呢度係入。有新嘅遊樂設施而家多咗。梗係啦，佢唔周文斌咪靠入邊嗰啲嘢賺錢啊，絡繹不絕啦啲遊客。哦，還沒有。好多攤檔。有石頭賣10蚊兩個石頭。有石頭，不過有啲石頭冇咁好。玻璃啊，睇呢邊。周圍有檔攤。真的好不好？賣俾遊客啊呢邊，有接線都有啊。有啲珠鏈袋啊，你可以專登買幾錢珠鏈呢啲珠袋。呢度可能仲貴過出邊。係，你可以專登買，專登問價得㗎。幾錢個啊？點買啊？多少錢㗎？小肉。唔愛啊！你唔中意呢咁嘅嘢啊 B， 你唔好亂咁買嘢啊。你自己用就得，自己用就得。唔好啊！人哋未必啱你，唔好嘥錢。萬一買兩個一樣咪得。唔好嘥錢。好，係咁啦。我哋影完呢一段啦，嗱，周圍影一影先。今日好多人。睇下。幫我。哦，係啦，我哋暫停呢度啊。OK。